哈，大家好，GameKings 遊戲之王，今日就要玩呢個研製滑沙皮，滑沙皮神力呢個芥末神力嘅 bug 啦。我唔清楚冇芥末神力得唔得？如果得嘅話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咁首先呢一個提前聲明先，我發現嘅嘢呢，就係無端端喺呢個寶石爭戰度發現嘅，但係呢，試過係完全唔適合喺呢一個實戰上面用嘅，同埋難度其實超高，所以係真係練到非常之熟先可以用。咁佢嘅好處第一就係增強傷害，第二就係增強範圍啦。咁今日要教嘅就係呢一個，首先要將佢變成線形啦，就將佢變成線形之後上去即刻打落去。咁就係咧線形上去放手，佢就會打出嚟噶嘛個線形。咁當呢個時候你瞬間打落去，咁正常係因為佢本身係線形，即係衝刺就會變翻衝刺噶嘛。同埋呢個係唔可以用 AI 嘅 ，AI 嘅話佢會自動幫你變衝刺嘅。上下係真係幾難嘅，我自己都試過練咗幾分鐘先得，先都唔係次次成功嘅，拉錯嘢，都唔係次次成功嘅，係真係比較難嘅。不過大家都望到我呢個還可以啦，呢個成功次數。咁佢係可以上下線形啦，左右線形啦，或者直接黐埋線形都得嘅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唔知道兩個重複埋一齊得唔得啦。我咁樣試落去其實係應該唔得嘅。咁我就唔知滑沙皮呢一個神力究竟係咪得啦？係咪即係冇咗係咪唔得啦？咁如果知道係真係留言俾我知啦，我真係幾好奇嘅。咁呢，今集講呢個研製嘅我發現嘅一個唔知係 bug 啊，定係佢嗰個裝彈速度太快嘅嘢，所以先會搞到咁嘅。咁今集就真係到呢一度啦，中意可以 like 同訂閱，撳小鈴鐺，咁就知道我幾時出片。最緊要嘅就係 share 俾你嘅朋友同屋企人。我係 GameKings 遊戲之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